大家好啊！咁我咧今日想講下我有陣時會點樣，有陣時我嘅日常唔係日常係點樣接 cream 啦。但因為咧啱啱我本來拍咗噶啦，但係因為我咧發生咗少量嘅事啦，所以我就冇要咗嗰條片，鏟咗。咁唔知，因為我點解我要擠咧整？因為我其實我都本來做之前，我係唔想拍到我點樣擠嘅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擠得好樣衰。但係我呢條片唔係話教點樣整㗎嘛，咁就又冇喎，所以我就開翻點樣擠咯。可能因為今次整得太水咧，就比較靚啦嗰個質量。之後咧，你就喺面頭加翻少量嘅嘢咧，封翻你嘅位置啦。咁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擠得好核突，所以我就冇影到。咁咧，其實而家就嚟到裝飾嘅部分㗎啦，就可以加你自己中意嘅 decoration 啦、deco 之類嘅嘢都得嘅。但係因為我冇 decoration，我本來有一粒嘅，但係就俾人送咗俾人啦。咁所以就而家就加啲裝飾嘅，即係嗰啲叫咩咧？即係嗰啲穿珠鏈嗰啲嘅嘢上去咯。有啲一粒一粒嘅珠仔啦，咁都唔知係會靚唔靚啦，整出嚟唔靚都冇辦法，都可以搣出嚟再整過。因為我有一片都係咁樣，我唔中意，所以就搣咗落嚟啦。咁其實裝飾呢部分咧，都係發揮你嘅所長嘅啫，所以我呢條片都完啦，拜拜。